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開箱呢個應該係全香港第一部嘅 E80電動輪椅啦。咁佢係碳纖維車框嚟嘅。咁呢個係上得飛機版本，咁可以咧有另一個版本咧係20A 容量電池咧就行得遠啲嘅。咁我哋可以過嚟呢邊睇啦。係啊，咁其實你見到包裝都做晒所有嘢㗎啦，都好精細嘅。即係咧個充電器喺度啦，唔同嘅充電線，即係全世界唔同用嘅線都有啦。咁我哋呢個係黑白色版本，係黑色同白色漸變嘅。咁其實一個人就可以攞出嚟，即係當然係成年男啦，係啦。咁就比起佢上一代咧叫 E40咧，係輕細咗好多嘅。咁真係好靚㗎。咁佢全黑，開咗佢先啦，開咗佢你會睇得好啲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哋摸過咧，就知咧呢部車嘅 carbon fiber 嗰個成型咧，係同平時嘅碳纖維嘅成型係唔同嘅。咁佢呢個係一個黑白嘅漸變色啦，另外仲有一個綠白嘅漸變色。咁佢咧係用咗 E40嗰個車框，佢呢個碳纖維咧係個成色咧係滑身嘅，係啞色嘅。咁你會見到佢幾靚咯，真係好靚咯。咁咧，我哋而家開機咧，你見到佢就依家12A 嘅電係紅色燈。咁咧，我哋開機啦。咁其實咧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，譬如話咧呢度咧就係 touch 嘅光 torch light 係啦。咁啊閂燈係啦。咁呢度咧佢亦都識得講嘢啦，開機閂機會有聲咯。